2kg, 2kg. Kan ini duluan ya. Oh iya iya, makasih ya.呢個咧會唔會爆咧？會爛咧？如果打爛或者點？呢個唔會嘅，呢個會嘅。正常操作嘅話，其實都哦。都基本上都唔會打啦，其他都唔會打嘅呢個。哦，明白。基本上都係要身體大。咁呢個咧頭嗰啲咧？呢個基本上自己可以烹下1kg 都有啊，係咪啊？有。好重啊！呢啲好重啊！呢啲。有細細個咧？嗰個純粹房都唔會揸嘅。會就哦。咁啊，如果咁會唔會焗死？唔會啊，唔會。睇到氣咧，試下。好啊，好啊。試下。Oh iya loh. Lapo dengan masker. Ini kan buat yang ada asap-asap itu tadi. Yang 但係好皺啊，會頭啊，嗰隻。因為我哋咧 It's protect。咁咧就可以攞嚟咧如果有啲我哋射出去嗰啲 CS 嘅體可以避開啲氣體，咁我哋出翻啲新鮮翻。有類隔咁樣隔住啲粒啦嘅，即係搞粒底板啦，係啦，即係如果你話我要即係驅趕啲人，即係譬如我一定係樹樹啦，我要將佢哋靠去後面嗰度咧，我哋就用呢支槍打咗啲水。咁呢個係有咩用咧？呢個都係打胡椒彈嚟嘅呢個，但係呢個胡椒彈咧就係可以一次過打100粒或者150粒，一粒粒波波咁樣咧，好似係啦，擺喺嗰個漏斗入邊，跟住下邊又有 gas 要驅動咯。咁我知就可以特定打，呢個咧就打大範圍嘅，嗰個打特定一個人咁樣打。Okay, finish. Yeah, finish. 呢個呀3 menit. 整埋呢個點用？